咁首先咧就介紹下呢隻狗仔，佢個名咧就叫 Yoshi，今年咧就係8歲，咁出年3月就會係9歲噶啦。話說咧有一日啦，咁我喺屋企做嘢啦，咁做完嘢之後我就同佢玩啦，諗住一望就見到佢背脊咧就咬到咁。咁其實呢隻狗啊 Yoshi 咧就早幾年係有個皮膚病，所以佢係長期戴住個頭箍，即係頭套啦。咁當我見到佢呢個情況咁嘅時候咧，咁我就用我個認知啦，我就開咗將一啲雙氧水開氣，而我開氣嘅程度咧就差唔多去到1:30至40。咁第一唔會傷害到佢啦，但係第二咧我都要想知道究竟佢有冇菌喺個傷口度。跟住條片咧就會睇到細傷口嘅情況。咁基本上咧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個情況已經係洗緊第2次傷口咧，因為你見到右邊咧，其實對嗰啲一嚿嚿嗰啲咩嘢嚟嘅咧，就係我用咗一種叫人參浸洗粉。咁我洗傷口嘅情形咧，就同依家你哋見到嗰個畫面一模一樣。我就將佢用雙氧水一開40至一開50咁上下啦。其實就睇下佢有幾多泡浮出嚟。咁如果你係冇經驗呢一方面咧，我就勸你唔好做，因為好容易會傷害到隻動物。咁我同佢洗完之後咧，我個步驟咧就係索乾咗佢啦，跟住就鋪咗啲粉喺上面，所以你見到咧附近嗰個點解有呢一嚿嚿嘅嘢，而右邊嗰度咧又好似乾咗咁，係因為其實佢已經我如果冇記錯應該去到第2、第3日，好快就已經將佢個傷口差唔多抽乾翻晒啲水去。咁通常遇着呢啲咁嘅發炎呢啲傷口咧，我哋唔會用一啲藥膏或者係一啲 cream 同 lotion 都唔用得。原因就係佢會噏住個傷口焗住佢。咁最佳嘅方法就係消毒咗傷口啦，就將佢滲咗一啲人參浸洗粉上去，印乾咗之後滲翻啲人參粉上去，鋪翻平佢，即係好似人哋啲師傅整牆咁，鋪一埲牆，將佢封翻佢咁樣個原理。咁我諗你都見到啦，就去到後期嘅時候咧，個傷口就乾晒啦，已經好咗好多。咁想補充翻一樣嘢咧，就係去包紮傷口嘅時候咧，千祈咧就唔好好似我咁甩碌。我記得我第一次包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唔知道用啲咩方法可以令到嗰個位定咗，除咗用一啲紙膠布，即係醫院用嗰隻去圍住個身咁轉之外咧，咁我就外邊咧我就用咗一個保鮮紙去包住佢嚇。咁啊出事啦！出事嘅原因就係保鮮紙係唞唔到氣嘅，咁啊令到咧第一日嘅時候，第一次同佢洗完咧，包完之後到第2次換藥嘅時候，因為一日裏邊我同佢洗咗3次傷口，咁我想盡量將佢個傷口整到好乾，咁所以咧到第2次拆睇嘅時候咧，佢個傷口係發緊炎，因為嗰個保鮮紙包住個傷口焗親佢。咁我就知道，咁樣做法唔得。咁如是者咁啊，試過好多方法啦，用好多個紗布去包住佢啦。咁後來去到最後，我用咗乜嘢咧？我記得嗰晚咧，因為我已經冇晒紗布，即係一啲好大塊一卷嗰啲紗布。咁我就用咗啲細塊紗布同佢固定咗個位之後咧，外邊咧我就攞咗口罩。咁口罩基本上咧，依家你眼見呢一隻 barrier 嘅口罩咧，就係醫學上面用多啦，醫院啦，同埋佢透氣度係好高。咁我就將佢調轉咗個口罩，將個2條帶就框咗落佢2隻腳度，跟住鐵線位咧就啱啱撳咗佢條尾度去咁做嘅。咁有一樣嘢都幾趣啩，即係好比較。過程當中都有啲得意嘅位，學到嘢嘅位咧，就係原來咧去獸醫度，如果去等獸醫去做呢樣嘢咧，都要千幾蚊喎。咁我就發現好彩，即係自己膽粗粗試下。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諗其實呢個傷口我諗分分鐘使1萬幾千走唔甩。咁希望大家有啲嘢可以睇到下咯。咁不過仍然都係提醒一句。
如果唔識用雙氧水，千祈唔好用。可以用人參粉開水同佢洗傷口，因為錯咗嘅話，可能隻動物就咁去咗彩虹橋㗎啦。咁係啦，多謝晒。